好，歡迎翻嚟藍色寶石啊！今日咧就係嚟拍拖㗎。咁首先咧，大家點解見到我個影片開始咧個質素高咗啲？咁因為我買咗件新嘅燈啦，新燈啦，咁所以咧我覺得首先會變到咁高。咁剪燈咧係要5000蚊嘅，咁即係係我用我自己錢嚟買咯，即係代咗好多錢啦。咁我都知大家會話我好有錢，不過求其啦。咁但係我今日係嚟介紹開嘅。咁咧首先咧就係買咗呢個啦，呢個係。超稀有咯，超稀有咯！呢個係圓形鑽，唔好意思，個差出嚟啦圓形嘅石咯，咁就係用1000蚊買翻嚟嘅。開咗啦，呢個就係黃色嘅石頭啦，咁都係啲大自然好難先整出。咁呢個就係我屋企人就買俾我噶啦，咁就勁貴咯，係5000蚊嘅。然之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就係唔知即係嗰啲鐵嗰啲嘢啦，咁就係啦。咁然之後就呢兩個係最重要嘅，就係橡筋啊！咁點解會咁樣？係因為我喺地下執到㗎啦，上次啦，我地下執到嘅。其實佢呢啲橡咧勁貴咯，竟然俾我執到，即係勁好彩咯！即係上次出街咯，佢執到咯。然之後最後就係呢個啦，咁呢個咧都係我自己買嘅，咁就150蚊啦，真係勁貴，即係我勁好彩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嘅開就到呢度先啦。我真係勁有米咯，我都知大家會咁講噶啦，係我幫大家講定先，咁都係勁好彩勁有米，咁係啦，拜拜。咁其實大家都唔使希望留言啦，其實好有米，因為我係咯，咁呢條開就到呢度先，訂一訂閱我啦，同埋而家已經60幾人訂閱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